為咗唔想擔驚受怕，阿蛋同養大佢嘅屋企人一直以嚟都住喺芝士鎮嘅地底，避開佢哋嘅鄰居。小雙怪好恐怖㗎！因為呢班小雙怪與別不同，好騎呢。不過佢哋喺地底生活得好開心。到咗夜晚，佢哋會翻上地面，避開居民出街揾嘢食。走啊！好景不常，只要等我捉晒啲小雙怪之後，鎮上所有人都會視我為最尊貴嘅領袖。小雙怪受到威殺脅，死班怪物！我哋俾人捉走，但係就唔識反抗。唔好啊！呢邊啊！小雙怪揾到幫手，不過反而越幫越忙。我幫你哋都得，不過你一定要聽我嘅說話去做。第一件事，除咗個紙箱，咪嘈啊！行啦，蛋。芝士鎮所向無敵嘅滅蟲隊嚟啦，要毀滅公義！我哋一定要反抗！我未見過佢哋發惡噶喎！上啦！怪誕小雙俠。好高興認識到你啊！